即係好似乜都做唔到咯。因為始終你做嘢都要靠雙手，但你隻手已經好多濕疹同紅疹，咁變咗好似自己好冇用咯。嚴重到其實係好幾個月已經冇掂過我隻狗啦。咁但係就用咗阿 Movia 之後，我逐漸都可以掂翻我隻狗啦。雖然話有陣時即係掂完佢都有點點即係紅疹，但係好快都會平息翻咯。我媽咪話我聽，我出世10幾日嗰陣時冚咗一張毛氈之後咧，就開始起晒濕疹嘅。咁起初就係全身啦，去到中4、中5咧，淨係去翻塊面咯。但係出嚟做嘢嗰陣時，可能經常洗手就令翻隻手成日都出濕疹。我起初就會係依啲位置啦。咁跟住咧就會延伸到去依啲手指嗰度都有嘅。今年咧直情去到手指面啊，依啲地方直情腫到一嚿嚿咁樣樣啦。咁呢度都會有，我好少情況係會去到依個手面啦，同埋依一度地方係從來未試過嘅。真係返唔到工咯，返唔到工啦，又做唔到家務啦，又照顧唔到隻狗啦，即係好似自己好冇用咁樣樣咯。嗰段時間真係皮膚科醫生叫我唔好掂佢咁樣樣，所以就好幾個月真係冇掂過佢啦。佢變咗成日掛住自己匿埋，好唔開心一邊咁樣樣咯。即係個主人翻嚟又唔抱佢，即係冇人關顧到佢咯。因為佢有陣時會突發性痕得好緊要，我覺得最難受係痕咯，因為佢係延伸去好遠嘅地方，唔係淨係局部嘅痕咯。其實好多年前，我從一本雜誌度睇到佢個品牌，咁就因為自己用咗類固醇太耐啦，咁都想用一啲有機嘅成分去試啦。咁嗰陣時就試佢哋嗰個敏感膏嘅，咁搽個效果都幾好。後尾因為我買開嗰笪地方冇再提供呢個產品，咁就所以都停咗冇再用啦。輾轉我都有試過用有機嗰啲產品，因為我今年年中突然間濕疹好犀利，咁啊曾經睇咗3個唔同嘅皮膚科醫生啦，由最初冇用類固醇，直至去到用類固醇，甚至食埋類固醇，個效果都係好反覆，完全都未根治過嘅。咁及至喺網上你 search 某啲關於濕疹嗰啲嘢，就會彈咗好多品牌出嚟，咁我就突然間係我用過阿 Movia 喎，咁點解我自己唔再試下呢？咁樣嘅，咁所以就去門市再買佢哋啲產品嚟用啦。我起初聽佢哋講啦，所有產品就用48小時經過測試啦，咁就其中保濕水嗰度就試過都有啲敏感，都有同佢哋客戶服務部傾過啦。佢哋好細心，一步一步幫我了解翻我個程序啦，咁跟住就問翻我之前你用開咩產品，有咩成分，咁佢哋慢慢就烏勾翻嗰啲即係可能對我有敏感嘅嗰啲成分咁樣樣咯，咁佢哋就好仔細去分析咯，因為其實出邊市面上好少話我買一個商品，縱使佢哋真係有客戶服務部，可能要你哋退錢成咁樣樣，但係佢哋唔係咯，佢哋情願幫你去解決嗰個問題咯，心理上有人支持你咯，唔係淨係叫你你買啦依啲產品好啊，依啲產品低敏啊，經過測試啊，但係佢哋真係純粹去幫你去可以調教一啲啱你嘅用品咯，最幫到就係可以止痕啦，可以幫到保濕同埋可以恢復翻自己個屏障咯。工作我就會帶埋佢哋嗰個洗手液啦，同埋呢個嘅潤膚膏。咁如果出街咧，我就會帶噴霧啦、保濕水啦，同埋潤膚膏。即係你而家出街都即係 keep 住係隨身得女係都帶係就好似個護身符咁。係啦。咁你覺得個濕疹情況好轉咗幾多啊？我覺得已經去到90%啦。我覺得最開心就係佢哋喺我濕疹嘅期間係陪我一齊行啦、關心啦，呢啲嘢咧就係錢都買唔到嘅。
Sophia。